咁呢度酒店大堂啦，咁酒店大堂嘅冷氣 OK 嘅，咁就聽日食早餐就係呢個位啦。咁我哋一出 lift 咧就去咗21樓啦。咁咧呢間酒店唯一我覺得好大嘅問題就係冇冷氣。咁我哋而家再進入間房睇一睇。我哋而家進入間房睇一睇。間房一入啦，就有個位俾我哋擺嘢啦，有張大床啦。我重點係主要係個景嘅。咁個景咧，今次同我以前租嘅位咧就有少少唔同啦。以前曾經租過海景房嘅，咁今日就叫做露景啦。但係呢度咧就係最高層嘅，因為有啲反光，應該未必睇到㗎啦。係啊，咁咧就之後啦，咁我哋睇翻間房，咁就而家呢間酒店咧就所有嘅即棄用品都冇嘅，咁就我哋再睇入去咧就會係我哋嘅最主要，我自己覺得最重要嘅廁所位，咁就開門啦。咁一開就會係塊鏡啦，咁就較為細嘅廁所。唔係話特別大嘅啫，跟住一般嘅洗手液會有嘅。咁頭先都講咗啦，我哋嘅即棄用品嗰啲牙膏牙刷嗰樣嘢都要自備，或者可以去前台度俾錢嘅，俾錢買。好似係頭先睇到好似5蚊個，咁就牙膏牙刷。咁沖涼嘅話咧，就佢會有佢嘅沖涼液啦。咁大致上就係咁啦，間房都冇乜特別嘅。我哋咧就等聽日再去睇一睇，睇咩咧？就當然係我哋嘅早餐啦。咁就我都係 book 咗一個連咗早餐嘅，聽日食完話翻俾大家聽。咁呢間鋪飛入嚟啦，就都多嘢食嘅。咁呢條長巷啦，主要係咁會有啲粟米片啦、嘢飲啦、少包啦。都係包你多士自己整翻嘅嘢，咁基本上都冇乜太大特別，有啲中式粥啊，我盡量快飛啦，係啊，咁就仲有西式嘅就會喺呢度啦，咁最主要特別啲嘅就會係後少少嘅位置，咁就係一啲印度嘅嘢。就現場收音麻麻地，而家補翻呢個印度美食啊！咁有呢啲薄餅啦，呢個脆嘅，跟住呢一個就係炒飯啊，印度炒飯。呢個我冇試到。另外就隔離就有呢個咖喱汁啦，就印度咖喱汁啦，咁有啲豆啊嗰樣嘢，咁都係冇肉嘅。跟住有一個俾人剝晒食晒嘅薯蓉啊！最後啦，就係得返呢個都係薄餅，咁就係一啲比較軟身少少嘅、腍身少少嘅，咁同頭先嗰個一個脆一個腍啦。第一彎食住呢啲先，好炒蛋啦，同埋夾落去好差嘅火腿，但係夾咗又費事。跟住腸仔有3款腸咯，一粒燒賣，跟住我最中意嘅芝士。我嗌咗排咗個奄列，即係再食多個奄列好似排咗好耐，都排咗幾耐好似。10分鐘有。唔知啊，總之我食完第一 round。我知啊。跟住我嘅第2 round。係因為佢做咗周啊嘛。我嘅第2 round。第2 round 就有啲印度嘅咖喱、牛角包、蛋，同埋呢個珍珠雞。唔同國家嘅對決啊！印度、中國，蛋係全世界啦。牛角包就我唔記得咗，睇下點咩情況先。成第一 round 都冇乜好舒服嘅感覺，第一 round 都有啲服服地。琴
晚唔清楚，而家補翻個外景啊！哇，真係都係睇樓嘅啫，有少少海，哇，睇到條啦，都 OK 嘅其實，唯一就係因為頂樓啊好鬼熱，冷氣好似麻麻地，唔係好足，大致上係咁啦，走啦，拜拜。酒店房唔差嘅，嘢食就爭少少。好啦，開箱去到呢度啦。咁你哋記得 CLSS 留言話俾我聽，下次想睇咩酒店啦。記得 subscribe 好重要。下次見，拜拜。